著名嘅德國哲學家哈伯馬斯喺3月14日咧係不幸過身嘅，享年係96歲。佢嘅思想最突出嘅地方就係佢一直都堅持要延續同埋去重新詮釋啟蒙運動裏面嘅理想。哈伯馬斯係屬於法蘭克福學派嘅第2代，佢親歷咗德國如何喺一個工業文明同埋民族主義嘅進程裏邊咧係走入去一個法西斯主義裏邊。而佢亦都同意咧，佢嘅前輩亞多諾同埋霍克海默認為呢一場大災難嘅根源咧係同呢一個工具理性有關嘅。與此同時咧，佢挖掘啟蒙運動同埋理性嘅另一個面向。喺佢嘅早期著作《The Structural Transformations of the Public Sphere》裏邊咧，佢追溯啟蒙運動嘅其中一個起源咧就係公共領域，同埋從中咧裏邊咧去分析溝通理性嘅基本嘅結構，同埋理論化所謂嘅理想嘅言談情景嘅內容。佢指出呢啲所有咧都係一個現代社會嘅基本規範，以至甚至係政治嘅正當性嘅基礎。喺佢往後嘅研究裏邊咧，往往都係包含住呢種嘅關懷同埋洞見嘅，亦都包括咧佢嘅政治評論。佢喺過去幾廿年咧寫咗好多文章咧評論歐盟。咁佢有一個好重要嘅觀點，認為咧歐盟嘅出路咧係在於憲制化同埋訂立佢自己嘅憲法。佢認為歐盟面對種種嘅危機咧，其實好大程度上係嚟自佢嘅制度設計嘅。換言之，就係講緊歐洲議會，即係由各國家嘅領導人所組成嘅一個機構，同埋一個由民選所組成嘅歐洲議會之間嘅張力。前者咧，其實係由呢啲政治精英以及咧各種各類嘅官僚咧所構成嘅。佢哋咧推動咗歐元區嘅統一，推動好多嘅新自由主義嘅政策同議程。但同時之間咧，有民選基礎嘅議會咧，佢缺乏咗足夠嘅能力咧去制衡以及制定政策嘅。哈伯馬斯反對歐盟成為一個由嗰個政府組成嘅一個國際組織，因為咧咁樣只會成為一個咧列強嘅俱樂部，以及呢一個咧由技術官僚所主導嘅平台。佢認為咧歐盟咧應該係需要有一部嘅憲法，同埋需要有佢自己嘅憲政。換言之，即係話咧係讓咧歐洲嘅公民咧能夠參與成個政策嘅制定啦，能夠咧讓咧歐洲議會以至成個歐盟嘅組織咧體現到歐洲人民嘅商議同埋團結同埋意志嘅。所以佢認為咧歐洲唔單單需要一部憲法、一個憲制，同時都需要咧活躍嘅網絡公民同埋一個公共領域。哈伯馬斯喺晚年咧係捲入咗有關歐洲喺俄烏戰爭裏邊角色嘅爭議嘅。我睇過一篇佢舊年出版嘅文章，呢個可能係咧佢在生最後一篇嘅時事評論。佢咧嘅立場咧係由過去咧係反對歐洲軍事援助烏克蘭，到咧轉為咧佢係同意咧係應該歐洲特別係德國咧係發展成一個咧具有威懾力重要嘅一個軍事力量，從而咧去擺脫咧對美國嘅依賴啦，同埋能夠抵抗俄羅斯嘅。不過咧佢嘅支持係有限度同埋有條件嘅，而裏邊最重要嘅條件就係歐洲需要咧憲制化去約束國家嘅領袖同埋技術官僚。佢喺個文章結尾裏邊咧就提出一個疑問，就係話如果唔係咁嘅話，有朝一日德國再次成為一個軍事強國嘅時候，歐洲會變成點呢？好明顯佢係有擔心歐洲喺呢一股嘅浪潮裏邊咧，會再次重蹈呢個二戰時候嘅覆轍。二戰德國嘅慘痛教訓咧，係影響咗哈伯馬斯嘅理論嘅，同時都令到佢咧畢生咧都係去追求喺一個西方文明、西方嘅歷史進程裏面嘅乖變裏邊咧，係揾得翻啟蒙運動嘅理想。